因為我即刻上網 search 啦，即係當我知道要做呢個即係糖尿腎病嘅人咧，即係原來佢哋係好虛弱嘅。咁個人咧就可能即係冇乜氣講嘢啊。咁我就諗住講嘢個角色裏邊咧唔會太大聲咯，同埋嗰啲動作咧唔會太快嘅，即係唔會話行啦兄弟，即係唔會有呢啲咯。即係可能行啦兄弟，即係都可能會所有嘢都會慢啲啊，即係冇咁有 power 嗰種感覺咯。同埋就即係瞓少啲咯，因為你瞓少啲咧，平時我瞓7-8個鐘啊嘛，咁啊每次開工之前瞓少啲，瞓4-5個鐘，咁啊但係又未至於話好眼瞓，但係個人咧又好似唔係好夠瞓，即係虛與唔虛之間咧做呢個角色咧，咁我覺得就好似比較似啲咁。我發覺咧拍完《腰豆》呢個戲之後咧，對於呢個末期腎衰竭嘅病人嚟講咧，我最大嘅感覺咧就係唔好太過灰心啊，因為我覺得係。無論而家醫學啊、藥物啊都越嚟越好啊，我覺得需要大家係有一個正能量。因為我身邊都曾經有啲朋友係有呢個病嘅，咁但係佢哋到最後咧都係即係成功即係等到換腎啊，同埋嗰個過程裏邊咧，佢哋都令到佢哋係好舒服嘅，所以我覺得正能量啲咯。即係我最大嘅啟悟就係咧，即係唔好諗住身體裏邊咧，即係。唔痕又唔痛啊，冇事啦，又唔走去 body check 啦。咁其實對於我哋呢啲年紀嚟講咧，即係50零歲咧，即係朋友如果睇到呢條片咧，應該有個醒覺咧，就係間唔中1-2年要例行檢查下身體咯，就唔好等到即係呢度痛啊先走去檢查咯。即係我覺得係每年可能基本驗下三高啊，我覺得呢啲基本嘢係需要做喎，係啊，因為畢竟我哋唔係18-22咯，都有啲壓力㗎，因為點講咧，醫生好專業㗎嘛。俾我感覺咧，我每一次睇醫生嘅時候咧，我都係覺得自己係最冇氣嘅時候嘅，因為咧，我覺得醫生咧係一個好有教養啦，同埋佢教識咗我好多嘢嘅人嚟嘅，所以我每次見我家庭醫生咧，我都係鵪鶉嘅。醫生啊，唔好意思，嗰日我又瀨嘢啊，即係嗰啲咧。咁所以咧，我一見到專業人士咧、律師啊啲咧，我就硬係覺得，因為自己唔夠專業喎。咁所以一見到佢哋咧，我有少少自卑感嘅，係啊。咁所以每一次咧同醫生對戲啊，咁自己都會配熟啲對白咯，希望唔好 NG 累咗阿醫生咯，因為醫生可能要趕住去返工啊嘛。